Hello，大家好，偏偏喺度，今日介紹呢個九翻80週年嘅富豪 B 8L，唔係 B8L，係呢個 B9TL。之後可能有啲觀眾仲咧喺度問咧點解仲拍緊呢個80週年㗎？冇錯，因為呢個仲儲緊，呢個大概咧第7一定係第6啊，我唔記得咗。因為佢仲係全新嘅，係啦，佢點樣買咧？我都係靠淘買翻嚟㗎。原來我唔係原來我係呢個，我係靠淘買翻嚟嘅。攞呢個筆刀，因為真係 sorry，因為呢個喺香港真係喺香港真係呢個你見到揾唔到住咯。你真係咁難開嘅。OK。哇，好難開啊呢個！哇，咩事啊？用牛紙包住咧？我呢個係翻呢個呢個係咧2019年冬季嗰陣時先買，2019年冬季嗰陣時出嘅咯，係呢個冇錯，係呢個喺呢個會場嗰度開，會場嗰時係賣嘅，但係展限定咯。點解我冇買咧？因為呢個唔得閒去。哇！啲膠紙咧，啲膠紙好似都黃晒，點開好啊？OK。哇！好難開啊！好憎呢個，我好憎呢啲呢個用牛紙包住嘅車，好難開。以前嘅特色咯，因為呢個成架嘢都係水貼嚟嘅，係咯，係咪？呢個呢個係，哇，都好新下喎！個買家呢個都 keep 得咁好嘅，佢到底有冇拆開嚟過睇㗎？佢應該冇啊，係呢個，因為呢係呢個出面個包嗰個包裝紙咧仲喺度，應該冇拆過出嚟嘅。冇錯，係咧呢一個咧，係呢個應該係模仿嘅，得係 A 型嚟嘅，仲要係呢個一條友一條控制啦，即係呢個，即係以前呢個係以前係咧有唔知幾多條友，大概呢個3條友，一個係司機，一個係看住嗰個守門員，唔係守門員，係咧嗰個搜集員，一個就係呢個賣飛嘅咁樣啦。冇錯，係咧去蘇屋，係呢個2號係去蘇屋啦。之後係呢個 R 車牌咧就係呢個。喂，好難對焦啊！死啦！係呢個太過難對焦啊！係呢個，我想放大咧，終於對到焦啦！車牌 RJ2681啦，係呢個上同埋落嘅，係呢個咁樣啦。之後寫住九巴克情在80年咯，80年。係80年嘅，之後仲寫咗咧九龍汽車有限公司，同埋黐咗舊時嘅 logo。車隊編號係呢個 AVBW252啊。
係啦，佢之後後面咧就係咁嘅。好似之前咧個係有好呢個係起得改過咯，同時係呢個咁多喺8週年裏面呢個出咗最多嘅一次，出咗多成8架咁多喺呢個現實啊！呢個應該個原本咧係有改裝過嚟嘅，之後係咧基本上差唔多咧成喺呢個咁多架裏面四架裏面大部分都係呢個佢咯，冇錯。呢三架咧係我之前咧介紹過嘅，係啊。之後就係咧呢個嘅，就係佢。之後就係我架嘅，就係我好中意嘅車 Scania， 同埋呢架嘅 E48啦。E48係有2架嘅，一架就係佢，另一架就係呢個係紅當當嗰架嘅。不過嗰架我咧仲揾緊啊。呢個睇下我遲啲介唔介紹啦，應該唔介紹嘅。又或者想我介紹呢個係留言話俾我聽啦啊！哇，係咧，哇，仲震撼過咧隔上一條片呢一個咁樣。OK， 由於因為呢個我張台太細，所以擺咗落地下。哇，勁癲！係啊，冇錯啦，就係你，真係咁樣啦嚇，勁震撼咯。不過可能美中不足嘅就係咧，係呢個唔夠咯。人哋咧係8架，我咧淨係呢度淨係得咧幾多1、2、3、4、5、6、7，我得7架，仲爭1架，我仲要揾呢個最後1架，陰公喺呢個仲要揾啊！基本上應該係出晒啊，但係咧我仲要揾翻咧以前嗰啲舊啲。呢一個咧係咧，呢個係咧最早期出嘅，即係咧2010年代嗰時尾，2010年代末期嗰時出噶咯。我呢個 miss 咗，要呢個揾過陰公。好啦，今集咧拍呢一個咧就九巴80週年嘅Dana A 型嘅1人控制嘅復古，我咧就嚟到呢度啦。中意嘅話就記得咧同埋訂閱呢個 channel 啦，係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我哋咧就下集再見啦，拜拜。